世界仔唔識問答大賽，第一條沙田嘅原稱係咩咧 ？A. 平原 B. 瀝源 C. 瀝源。瀝源 B，冇錯，係瀝源。沙田有個地方叫小瀝源，有個地方叫瀝源添，好似。係咯，就係話哦。以下嘅邊個地方咧唔係位於深水埗區嘅咧 ？A. 又一村 B. 荔枝角 C. 上環。哇！俾你雙環送分題嘅呢個係。俾你睇。係咯。港19區最大面積嘅地區係邊個區咧 ？A. 離島區 B. 西貢區 C. 葵青區。請作答。離島區。啱啊！知識哇！一樣㗎。呢個叫做知識與美貌並重啊！各位觀眾，觀塘嘅名字係源自於乜嘢呢 ？A. 古代鹽場 B. 古代油場 C. 古代米場。啊，我知啊呢條，我真係唔知喎。不過你哋答啦。你哋答啦。